咁邊個啊？OK， 阿爸阿媽或者等多陣先。佢極光其實未必。好，咁我就當傾偈咁樣傾就 OK 㗎啦。咁但係有啲問題有機會會重新再問多次嘅，因為通常一開始咧要可能未夠足夠嘅狀態，係啦。咁我覺得就首先就想問翻咧就係嗱，由 Coach 當初 Match 成功啦，咁去到真係去到而家組織家庭啦，你覺得回想翻成個過程咧，你會唔會覺得係好神奇嘅一個經歷嘅感覺？就想睇一睇我想問下 Matt 先啦。如果成個過程你覺得回想翻，你覺得係個點嘅感覺，或者點嘅回事？開頭就可能其實可能抱住試下嘅信心嘅啫，都冇咁亦都係覺得冇乜特別，諗住當係可能當係開頭當係識嘅朋友咁樣先，跟住後尾就大概呢度咁樣起碼會即係大家即係我第一次見老婆嗰時就喺個興趣班嗰度見，就起碼會多啲大家多啲同對方咁樣傾偈咁樣成，咁就容易啲可能會可能了解得多啲咁樣成。跟住後尾嗰日之後，我哋完咗興趣班之後咧，我都約咗佢去食飯同睇戲嘅咁樣嘅，之後就跟住就後尾 keep 住咁樣係都係傾偈啊，咁樣就咁樣出下街，跟住冇耐可能就已經一齊啦已經咁樣又。係啊，咁我記得咧，我當初我係見 Emma 先嘅，我係見你，唔知有冇印象？有，我係討厭你嘅。而家跟住之後咧，我嗰陣時個活動咧，好似都係我做 MC 嘅，咁啱。冇錯。哦，係。我唔知有冇印象，因為嗰陣時我驚你帶隻狗過嚟嘅。係。跟住之後，咁我好奇想知就係咧，你哋當初第一次見嗰刻，會一回味翻以前嗰種感覺，即係當初第一次見面嗰刻咧，你哋其實咧有冇覺得呢個都有啲 feel 喎，係佢啦，有冇咁嘅感覺？老實講，我開頭嗰時未，可能未開頭未到咁勁嘅，嗱，即係如果話有可能，即係可能話有話即刻好大好有，你話就未必嘅，即係慢慢都要慢慢了解，慢慢成了解對方多啲啊，出多啲街咁先開始大家感覺會重咗會成嘅。咁 Emma 咧，當時第一次見面你都未去到好大嘅，但係會有興趣再了解咯，就未去到話一定係即刻認定咁誇張。應該未認定，但係個印象係點咧？你覺得？印象都係好嘅，印象嗰時同埋同佢個外表一開頭有出入嘅，因為第一下其實係有少少嚇親嘅，見到佢，因為佢好冇表情，好惡，但係熟落咗就冇嘢咯，即係熟落咗就原來佢唔係咁樣嘅，係咪？即係都係 nice 嘅咁樣咯，跟住就會繼續再食飯啊、行街咁樣去見面去了解咁樣咯。係啦，即係外冷內熱。係啦。暖男。都算係。唔知有冇記錯咧？我記得你哋兩個好似都係天秤座。係啊。唔知點解我記得。因為差唔多時間生日。係咯。係，所以大家覺得天秤座。好嘅。咁Matt 咧，你講翻你當時第一印象，老實講，你覺得對對方嘅印象係點樣樣？有冇諗過居然後尾原來有 feel？都係正常嗰時未到有 feel， 開頭因為可能都之前都試過其他興趣班嗰時，覺得都係唔使抱咁大心，就平常心咁成。未到即係第一次見 Emma 話，可能大家想了解傾下偈，所以再了解多啲，大家深入啲先成啦。明白。因為係咯，因為嗰時我都諗住年紀，都諗住可能其實我都預咗，其實諗住差唔多結婚生仔，因為去到呢個30幾歲。要差唔多計劃定咁樣成，所以都係慢慢睇定啲，了解定多啲先。即係如果一開頭一剎那就算好勁、好澎湃都冇用，其實即係慢慢嚟咁樣咯。明白。咁我問多啲少少啦。你覺得我想你哋有冇個機會可以講出對方嘅3個優點，令到你會想同佢繼續，即係當時會去到行落去到結婚。有3個優點，相處上面，你覺得？我考咗 Emma 先啦，俾。舒服咯。第一個係即係自然可以做自己呢樣嘢。第二個就係如果可以嘅話咧，睇下講多啲咁多，即係每樣嘢講多少少。即係
唔會話好拘謹咯，相處上即係可以舒服啲咯。第二就係有時都見到佢細心嘅一面咯，即係對我咁相處上就覺得細心係加分嘅對我嚟講。第三就係見佢都有愛心，因為佢本身有養狗嘛，咁我未識佢嘅時候係我自己冇養狗嘅，咁見到佢對狗狗都係有一定嘅愛心，咁我覺得佢都係相對嚟講都係比較有愛心啲啦，同埋佢有提及話豬小朋友，咁本身我有豬小朋友，咁所以呢樣都對我嚟講係加分嘅咁樣咯。即係價值觀就係啊係啊家庭方面，即係一開始真大家都係以結婚啊生仔為目標，所以就好快就有共識。係咁好冇問題。咁for 阿 Mac 咧，Mac 你覺得對方可唔可以講3個點出嚟？我覺得佢好善良，同埋有時即係同佢講嘢可以有時就唔使去到好拘謹咁，即係好快就大家都我就覺得同佢講嘢已經講到可以好放鬆咁樣講到自己嘅嘢，唔使就住咁樣成咯。佢好善良，仲有佢好識 take care 人咯。佢會好照顧，有時有啲細心位啊，會有時可能我自己都冇注意嘅，跟住有時佢都會關心咗先，佢會有時好為我諗咁樣成咯。覺得佢係咯，仲有就係記得一個，一時間好難諗嘅，有啲但純粹咧，我都希望即係俾啲，即係我都想了解下可能同對方相處平時，即係最開心嘅位係點？平時老婆即係有時。可能我有時有咩決定，佢都會支持我啊，會俾動力支持我。即係就算可能有時做嘢幾辛苦啊，見到老婆同仔啊，起碼都會好開心，好開心，覺得係值得咁樣成嘅。都係嘅，即係結咗婚或者有個對象去相處，就會多啲目標，多啲畫面。咁變相貨男仔角度，可能就會更加即係努力都會覺得，哇！我係有原因咁樣努力，咁變相就更加即係點講咧，心甘命抵啲，佢對辛苦都覺得 O K 嘅。係咪類似咁嘅感覺？係嘅。好。咁咁我想了解多少少就係前面先啦，前面嘅部分，再慢慢去講後邊。我想知道當初咧，你哋有冇印象？你喺張卡上面寫咗啲咩喺度？哇！真唔記得咗。佢手提電話咯，我係咪啊？係咪咧？你話即係臨尾寫嗰張卡，我手提電話咯。有冇其他字？冇喎，所以我覺得好奇怪。我真係唔記得咗。手提電話咯，因為正常唔會咁快俾手提電話，跟住我哋覺得呢個咁搞笑，你做乜咁快俾手提電話嘅咁樣咯？咁你寫咗咩？唔記得咗。我唔記得自己寫咗咩。你記得你寫手提電話，因為你寫咗。我唔係問你拎 IG 咩？好似我冇寫手提。唔係，你係寫手提電話。因為我覺得好神奇，所以我都好記得呢下。唔記得咗啦都。手提電話，好記得。咁 Emma 你當時寫咩嚟？唔記得。如果你正常會唔會寫字啊？應該有寫字嘅，但係絕對冇俾手提電話。應該有寫字，係啊。應該女仔係交換 IG。可能係，但係我好記得我總之，因為我嘅正常我唔會立亂俾手提電話，所以我就覺得佢好搞笑嗰下。我唔記得自己寫咩咯，因為我都。咁你哋當時係完咗活動之後咧，係邊個揾邊個先？佢揾我先。因為佢後尾佢活動女仔走先嘅，跟住就到男仔走嘛。咁女仔走先，跟住好似後尾走之前好似就話一陣食唔食飯？如果食飯，佢一陣佢樓下等咯。係。跟住我就一陣間我哋之後走，我哋就樓下度等咯。跟住就去咗食飯咯。食完飯之後去咗睇戲咯。係。哇！即晚進程咁快。因為我嗰陣，因為你哋兩個咧，俾我感覺咧係偏向即係酷啲嘅。哦。即係酷啲嘅嗰陣時，活動嗰陣時見到你哋個樣都好酷。我聽到擔心，有冇機會有後著咧？咁即係你哋自己嘅表現咗，咁幾好喎。咁你哋嗰陣時係識咗之後幾耐一齊？幾個月啊？唔記得啦，兩個幾，唔記得啦，好似兩個幾，直至2個幾定唔知3個月，大概係咁上下，唔記得咗。咁都算快嘅，你嗰陣時幾耐？呢個係快啊！兩三次。係咯，兩三次到啦，差唔多，我覺得係。即係 keep 住有見面，有自然咗一齊。係啊。咁我好奇再
啲多少少我希望做嘅，冇嘅事。咁你哋當初有冇記得係邊個表白嘅？如果係我咧，一定死我都要諗喎，真係唔係好記得喎，好似即係其實冇啊，好自然㗎。去到後期因為其實大家都有可能都有啲共識，只不過猜開口嗰一下跟住啫。係好似好自然咁傾偈，跟住就無啦啦話一齊咁樣㗎，冇刻意好正式咁，但係大家好自動認，即係話我女朋友男朋友咁樣咯，係。即係就大家有共識，但係你主動去話啊，不如你做我女朋友，即係冇係傾下，跟住之後就大家自動講咗咁樣㗎。我印象中係。咁幾好啊！即係大家本身都好夾，都有好容易有共識。係。即係唔需要講嘢，已經知道大家諗緊嘢。係。咁你哋結婚呢部分，你係拍拖幾耐一齊結婚㗎？半年。冇錯。呢部分可能如果可以嘅話，就完整句子，可能唔結婚啊嘛。因為可能觀眾未必你諗先，未必唔係咩？個答案講嘅，因為可能會吸收我個問題嘅。因為我哋係有咗先結婚，係啊。所以個進程全部好快，啲嘢逼埋一齊。明白。咁但係你幾耐啊？預料之內 OK 嘅。OK 啊。因為本身你都想生仔㗎嘛。想生仔只不過係快咗。因為嗰時又忙，因為嗰時準備拗交又要準備入伙啲剩，又要逼埋結婚啊，跟住有小朋友準備出世，全部嘢逼埋一齊，所以嗰時就可能即係繁忙啲，同埋突然之間有時有啲措手不及咯。即係結婚可能係因為 BB 而推快咗嘅，真係可能正常我哋可能諗住拍耐咗可能1-2年先會結婚咁樣成，但係後尾係因為咁我哋有咗小朋友，咁我又唔可以辜負 Emma， 咁所以所以就結婚就提早咗咁樣成咯，所以就結咗婚，結完之後就生 BB， 跟住就係咯，跟住就搞完裝修而家都住緊，跟住之後其實而家仲有第二個㗎啦已經。哇！係啊！恭喜！你唔覺啲啱嘅。恭喜晒！係。都見到好幸福。不過你已經忙完最忙嗰輪。而家應該係一次過就即刻安排結婚，跟住之後即刻生 BB，跟住之後即刻嚟結。一入伙，跟住就係一入伙，跟住就。跟住入完房冇咯，跟住佢而家就佢8個月啊嘛，係啦，即係佢半歲到我就有咗咁樣咯。呢個有冇 check 過係 BB 定？呢個未知太細個未知。哦，即係佢通常要幾個月先知嘅？要5個月到就知咗性別。哦，明白。咁你自己冇話希望下一個係仔？佢想要女嘛？呢個仔啊嘛已經。呢個似爸爸定似媽媽多啲咧？似爸爸多啲，似媽媽多啲。個個都係咁。我覺得話似我多啲嘅。我梗係想似我多啲啦。好搞笑喎！佢都係比較點講咧，穩重少少嘅感覺。穩重啲。係啊。好淡定啊！係啊。幾好。咁好奇想知其實頭先你講係你有冇話有邊一刻咧就覺得啊係呢個人啦咁嘅感覺？當初有冇一刻？等先，你俾咗時間我諗，你我諗唔到嘢突然間咁樣。你可以鋪住。唔使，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其實。成件事都好自然。係啊，冇特別，真係好自然發生。好，咁我就可能問翻可能多再前多少少嗰部分啦。咁你覺得crush 嗰部分配對嗰部分咧，有冇你覺得當初幫你做呢個 matching 嗰陣時咧，你係對佢係咩？有冇咩感覺？或者你覺得啲同事幫你做得點樣做配對嗰部分？有冇印象？我有，因為比較詳細啲嘅，即係 crush 呢度佢會詳細啲去。首先問咗我哋嘅有冇特別嘅preference 啊，同埋我哋本身嘅性格先嘅。相對嚟講，其實我覺得詳細啲，同埋真係了解咗先再同你做 matching 咯。咁同埋至少興趣班都係一個時間俾我哋了解多啲對方嘅嘢啦。咁所以我覺得詳細啲咯，係對比其他嘅話係。
咁因為我記得我見 M 啦，所以我嗰陣時咧同佢都傾咗一段時間。係啊係啊。跟住之後，我唔記得咗好似有傾到直情我又要望有另外一個同事接。係啊係啊。好似係咁樣嘅。係啊係啊，但係係啊。好似係。係係。跟住阿 Matt 嗰陣時，你係見邊個？見後面啦。兩個都我嘅，見佢。兩個都我嘅，兩咩我哋一齊見嘅嘛嗰陣時。係。我兩個都係我嘅。哦，咁哇，最多勁咯。所以我。係啊，咁阿 Matt 咁當初你同 Ewan 傾嗰陣時，你覺得佢即係嗰陣時同你傾，佢了解你，佢 project 佢對你覺得佢做得即係如何？即係佢做得幾好，佢起碼會問啲嘢會問得仔細啲，同埋佢會問埋講完自己嘢，咁佢會問你想有啲咩對象啊咩成，咁佢可能佢有時都有即刻會有，可能又會有幾個揀。我記得嗰時揀 Ella 嗰時就係揀話，佢嗰時好似因為佢嗰時未佢正常人佢會可能會好似揀啱咗，如果配對想配對咧，就會有大家嘅一幅相咁樣成嘅。佢嗰時後尾佢好似話佢仲未俾到相，因為嗰時唔知話去旅行，話想揀幅靚啲嘅相再 send，跟住好耐啊。跟住就隔咗幾日先有 send 幅相喎，跟住後尾係咯，嗰時就好耐嘅。你哋好夾，所以 send 咗俾你先。係咯，我 send 咗俾我女仔之後嘅，咁我再 send 俾男仔。係啊。所以我兩個冇見過。好，咁你哋覺得咧，如果透過興趣班見面同埋透過可能普通食飯見面，你覺得會有咩分別咧？興趣班先可能好啲，即係食飯可以興趣班完再食啊！如果食完飯雖然可以再加埋其他嘢，即係興趣班起碼會睇佢做嘢。即係如果做，譬如我同佢嗰時就係做土耳其燈啦，咁我哋大家做土耳其燈，大家會睇到大家同埋其他人一齊嗰啲點樣整法啲食。可能我同 Ella 咧嗰時整咧，我兩個係好快，好快就整完嘅。因為我哋覺得好煩，整下。整下機就全部黐晒。係啊，因為我兩個所以就好快完成咗個燈，因為咧我哋本身都好有耐性，一塊塊嘅，去到中間咧就冇耐性，我兩個都跟住咧就一餅咁樣黐上去咯。咁我就覺得呢下係都睇到大家嘅少少嘅性格啦，即係因為其餘個個係一粒粒黐嘅。就覺得大家好夾。咪覺得至少唔係啲即係可能都唔係好有耐性嘅人都相對，但係因為可能咁啱，其餘嗰兩 pair 都係一粒，咁而得我哋兩個係咁樣處理嘅，咁我就會覺得咁應該都係諗法上都係差不多嘅人，咁先會有多啲興趣，再傾下偈咯，至少會，同埋多咗時間傾偈啊嘛，你做完反而。如果你淨係好專心做嗰樣嘢咧，有時就會唔記得咗要同對方交流咯。咁我哋嗰刻可能都想交流，咁所以都想急住完成咗就算啦咁樣咯。咁你有冇幫大家一齊完成嗰陣時？冇啊，因為嗱臨做完就算啦。係。即係最多開頭構思嗰一下又溝通。會問下咯，即係原來你中意呢個色㗎咁嗰啲咯，但係後期已經唔係傾緊個燈咯，唔記得傾乜啦已經。因為呢個活動應該係我哋本身嘅原意咧，就希望可能互相咧去幫大家去完成嘅，即係有啲咩問題嘅話，即係一齊完成一件事，有啲紀念價值咁樣咧，可能幫大家記起當初嗰陣時咧會有 feel 少少。係。咁就再問翻少少啦，咁佢食緊手指。佢要表演啦，佢表演食手指啦，你最叻㗎啦，食啦，係啊。好，咁之後咧就想問翻少少啦，就係你覺得用 Crush 嚟識對象，因為我唔知你有冇機會玩過交友 app 啦。咁你覺得用 Crush 嚟識對象同埋用交友 app 嘅分別喺邊度？用 Crush 嘅話會起碼即係大家面對面會好啲咯。唔好意思啊，我熄咗嘢先。點解先買？我覺得如果用 Crush 嘅話咧，就會起碼大家面對面好啲。佢唔似交友 Apps，可能交友 Apps 咧就咁睇完相又就咁可能撳配對完，即係可能大家有時可能都傾幾句咁就已經好快完結咗。但係 Crush 嘛，見到面大家會見到，大家會感受到大家嘅溫度啊，同埋即係大家有咩傾落，同埋會大家了解多啲，即
就會面對面，起碼會點都好過我覺得點都好過交友 Apps 咁樣成日。咁放 Emma 咧？我覺得交友 Apps 比較主觀啲，因為大家都係以幅相行先，其實有時都未必係真係了解，同埋交友 Apps 比較純粹大家係攞嚟解悶咯，就係其實未必真係真心想認識大家呢個目的去出發嘅。但係 Crush 嘅配對至少一開頭，即係你哋會見咗我哋先啦，咁都真係可以知道下本身我哋上嚟係純粹即係解悶啦、for fun啦，定係有興趣去認識一個真係一個對象咯。咁至少我呢個都係保障到，即係我哋作為想配對嘅人嘅一個方法咯，同埋至少你事前可以睇到佢嘅 background 先啊嘛，咁就唔係憑一張相去判斷晒佢所有嘢咯。咁我覺得呢個會俾我感覺舒服啲，相對係。係咯，因為我都覺得咁樣去識對象，雖然唔算話最流行啦，暫時仲，但我哋希望都推廣呢個文化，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因為其實我交友 App 咧就係真係有心去識對象嘅人，都即係動機唔同，即係即係解換嘅人都偏多嘅，有啲可能直情係有老公有男朋友都攞嚟同你傾偈，或者係本身可能有啲人係純粹想知道究竟我吸唔吸引咧，跟住去玩個 app 嘅，咁最 worst 更加係可能有啲可能直情喺入邊做生意嘅，係啦，咁所以就變相就我可能會比較浪費時間少少嘅，所以我 apps 我哋 Crush 都希望可能我哋for啲有心嘅嚟，假設大家都係以拍拖做目標嘅，都希望我哋有能力可以幫大家配對到。咁我哋呢邊其實都即係你哋後續都配對到好多人出 pool。我之前咁啱有一對咧，就係 Crush 第一個會員嚟嘅。咁佢就最近結婚，就邀請咗我去佢婚禮，所以都好開心，去幫大家。佢哋就係咯，盡情慢咗少少啦，但係佢哋係好似係3年前一齊嘅。跟住之後就係。好咁我想你就講多少少嘅部分啦，就想係你係反而對翻可能假設其他 Crush 會員，想睇下你冇啲説話可以幫我同佢哋講一講啦。就係可能對於好多喺 Crush 上面可能配對緊嘅，或者係佢哋本身，或者甚至可能佢哋本身上咗，但係最後未 confirm join 唔 join 嘅。咁你會俾啲咩建議佢哋去諗，等佢哋可能會有信心啲，可以去配對成功，或者可以一齊到，或者係咯呢部分你睇下有冇咩諗法可以同佢哋，即係可能假設有個朋友想 join Crush 嘅，或者 join 咗 Crush 嘅，但係佢哋就究竟唔 friend，究竟 work 唔 work 嘅咧？咁你哋會有啲咩 suggestion 去俾佢哋去？我會叫佢放膽啲去試咯，因為我試過嗰時，我哋同邊有2-3 pair 喺度嘅。佢哋有一 pair 我見佢真係好專心咁整全程啦。我見到個女仔係咁想同個男仔咁樣交流嘅，但係個男仔就真係好專心咁整，唔係點嚟。佢就好似即係其實興趣班係一個其實輔助嚟嘅啫。咁如果真實其實正常你都要靠你都要同對方咁樣傾偈先會了解到大家。即係放膽啲去試，即係如果有興趣咁啊放膽啲去講去做。如果唔係你唔放膽唔做，可能如果嗰時我嗰日冇約佢食飯咁，可能之後都大家會完咗咁樣成日。即係其實放膽啲去做就 OK 咯。即係如果覺得啱就唔好放過嘅機會咁成咯。放膽啲去做咯。係都係咯，個心態上唔好諗 work 唔 work 先咯，即係當一個機會去識一啲新嘅人咯，同埋都係當中你當識個朋友，因為如果淨係抱住 work 唔 work 個心態咧，變咗有時可能同人溝通又會好急進，人哋亦都未必舒服，即係你要俾人感覺你即係當一個識新朋友咁樣，咁 work 唔 work 呢啲就在事後諗咁樣咯，即係當識新朋友同埋可以放開自己個諗法多啲咯，咁就會成個過程輕鬆啲啦。我就係我要摸後面啲嘢啊！表演行媽哇！成個 boss 咁嘛佢。掌家成個佐敦啊！好咁呢個答案可能我有麻煩要 Ella 講多一次，因為咧我驚個BB 咧講咗佢個咪咧驚收唔到。
好。所以就可能希望你講多次，即係如果課頭先其他嗰啲會員啊，會有啲咩建議就係、首先心態上唔好諗成功定唔成功，應該即係可能心態上抱住係一個機會去認識朋友咁樣啦，咁變咗同埋可以自然啲去做自己啦。總之放開以前固有嘅諗法，即係可能以前拍拖有啲失敗嘅經歷啊，嗰啲都可以，即係通通都唔使諗，當一個新活動咁參與，咁就會成個過程又舒服啦，雙方又舒服，自己又開心咁樣咯。係咯，因為我自己都本身都鼓勵，即係就算你配對個對象，你見到佢覺得唔係幾啱 feel 喎，但係我覺得有時咧，如果假設拍拖經驗唔多，因為我哋都多拍拖經驗唔多嘅，咁都希望多一個異性朋友，都可能真係俾到啲意見佢，即係起碼你知道一個人中意你同埋唔中意你嗰個狀態點樣，都鼓勵大家可能都有機會識下朋友。係。咁當然一齊到就我哋最想。係。咁之後就基本上想問多少少，你哋係點樣求婚嘅？我對求婚好簡單。好簡單。呢陣時其實都已經去到，因為嗰陣時係叫做都係奉子成婚，咁其實都即係都好直接，咁知道有咗 BB 咧就直接話咁。sorry，咁就話，咁就結婚啦。咁其實跟手咧就已經係處理過大禮同埋買結婚戒指嘅事啦，所以咧其實就好簡單咯，好簡單。只係喺我屋企咁就即係咁樣嗌低就係個尷尬咁樣咯。咁其實都唔會，都個答案都係假㗎啦。咁形式上就做咗咁樣咯。係。呢部分就係睇人啦，因為其實本身你哋都好自然㗎嘛。係啊。其實呢部分純粹係睇下女仔要求或者各方面，咁當然自然一齊係最好啦。我覺得，即係啲儀式感嘅嘢。係。咁你哋最後就想問少少。咁問多少少嘅就係睇到。幾時到我講？幾時？你知咩我？點解唔問我嘅？最後問多一個問題啦，咁就係咧，你覺得 crush 對你嘅意義係點樣嘅？呢個有啲抽象，但係即係純粹係好奇想了解多少少咧。你覺得有時會唔會諗起 crush 嘅？其實好奇問下。即係當初識對方嗰陣時，係啦。做咩事？係啦，坐翻好。OK。咁想問翻啦，就係你覺得 crush 對你嘅意義喺邊度？了解多少少。雖然呢個範圍有啲難答。多謝識咁樣識到老婆咯，因為個意義係就話識到人係咯，人生最重要嘅人老婆咯。我 Emma 一句都突然間諗到添，都係一個重要嘅經歷嚟嘅，因為即係如果可能我冇參加就唔會識到即係而家我老公啦，同埋即係仲要有小朋友啦，咁所以都係重要嘅經歷咯。對我嚟講，有時候亦都會提翻即係我哋當時參加興趣班嗰啲過程，有時都會笑翻，因為盞燈其實到而家我哋都用緊嘅，係啊，所以我哋都係一個記憶嚟嘅，對我嚟講，係啊。好，我哋就仲有咩？俾你睇。B B 都咁凍啦，聽到媽咪講故事。講幾句嘢。我最後問一個啦。咁如果假設有個朋友佢就 single 嘅，咁佢就諗緊上脫單，咁你覺得你會點樣推薦 crush 俾佢？呢個假設即係好奇心。直接報名咯，直接係我有推薦過㗎，其實即係我真係有個小學同學，我識咗好多年嘅，
都單身咗好多年，叫做有拍拖過一次啦。其實我有推薦過，雖然我唔知佢事後有冇參加，但我同佢講過話，即係因為我自己參加過都覺得幾好，咁所以咧我又叫佢follow IG 自己睇下冇咩班你有興趣就問下就報名咁樣咯。係啊，follow IG 有時因為你哋都似多咗好多班啊嘛。係啊，佢可以多元化啲咯，咪睇下自己有咩興趣中意嘅，咁咪參加下。咁我哋而家都多咗啲可能係拍拖活動。係咯，我留意。不過都係 MC 大，不過自己活動就係室外為主。哦。即係話咩咧？即係唔記得問題咩添？即係如果嗰時有 friend 單身嘅話，你會點樣推薦佢？會叫佢試下咯，起碼即係唔似交 Apps 咁會同埋會直接啲見到大家唔使話，即係可能大家有時如果成年人做嘢時都會忙，即係玩交 Apps 其實都嘥時，好嘥時間，即係會傾完偈又要食。但係如果用 Quest 嘅話，就起碼直接第一次見，咁就直接好多，唔使即係唔會係咯，就會直接啲咯，我覺得係你更加清楚了解一個人。好，冇問題。好，今日